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多謝大家嚟跟我嚟 Open House 啊！今日咧，我帶大家嚟列治文一個好大嘅華人商場隔離嘅 Residence 嚇，叫做 Aberdeen Residence。咁呢個商場大家都耳熟能詳啊 ，Aberdeen Centre 嚇。咁佢個地理位置有幾優越咧？隔離咧就係個商場，一落嚟咧有兩個入口啊，一個就係街嘅入口啦，同埋可以直接入去個商場嘅。咁隔離咧就係天車站，咁啊天車站中間咧仲有個Aberdeen Square 嘅，嗰度都係一個商場嚟嘅，即係我哋俾兩個商場夾住。咁我哋嘅對面咧就係統一廣場，統一廣場嘅後邊咧就係800半廣場，800半中心啊，所以真係方便到不得了嚇。好啦，咁啊帶大家入去睇下先嚇，呢個 Residence 啊喺Aberdeen Residence 好靚㗎。咁又先係參觀下個大堂，咁個好開揚啊呢度嚇，咁啊好大嘅大堂嚟嘅。好啦，呢個見到咁靚個 hallway 之後咧，就大家嚟睇下，我哋823號啊，8樓嗱，8樓係咩咧？係 sub penthouse 呢一層咧係最高得9層嘅啫，即係9層樓嘅啫。8樓嘅就係 sub penthouse 嚟啦。好啦，咁啊一定要嚟睇呢間咧係好特別嘅一房加廳。嗱，點解咁特別咧？有3樣嘢啦。咁啊，第一樣咧，我先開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咧就係第一個特別嘅地方啦。就好神奇嘅 patio door 啊！呢個咧係完全打開，由 ceiling to floor to ceiling 嘅特別訂製嘅特大玻璃嘅 patio 啊！嗱，點解咁特別咧？就係咁你一入到嚟咧，你就會睇到成個列治文最靚嘅景色，因為我哋向南嘅嚇。咁前面咧其實就係 Aberdeen Centre 嘅 parking lot。咁咧就你會睇到 Mount Baker 喺左手邊啦。跟住咧就如果有咁掃咧，成個列治文所有嘅地標你都會睇到㗎啦。如果直望咧，你就會見到帝國中心啊、百家店啊、Richmond Centre 即係遠啲啦、Lansdowne Mall 啦，同埋 Superstore 啊，全部喺晒呢度。咁同我哋正咧，見到啱啱有天車行過嚇，冇聲嘅，因為咧我哋俾出邊嘅 building 保護咗，所以好就算開住個門，直頭咁收音，你都聽唔到噪音啦。咁我哋參觀下個 kitchen 啊。呢個 kitchen 咧可以講係獨一無二啊，因為咧我未見過一房嘅 kitchen 可以有 U 型嘅廚房嚇，呢個真係好少見嘅 U 型啊。U 型咧唔好話一房啊，兩房而家都唔知見唔見到嚇。咁咧就 U 型廚房裏邊咧就特別嘅咧就係佢有 Sub-Zero 嘅雪櫃啦，即係好豪華噶啦。咁同埋啲 gas 嘅 cooktop 啦，即係嗱用煤氣嘅煮食，煤氣咧就會包喺每個月嘅月費裏邊，同埋咧呢度咧就有月費包埋熱水嘅，咁同埋咧就呢個咧個中央冷氣咧係好靚嘅，咁咧出邊好熱嘅天咧，即係呢度都好足㗎，呢個冷氣係做得好靚嘅，叫做 heat pump 嗰啲冷氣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睇下主人房嚇，我諗大家都留意到呢個主人房空曠到咧有 echo 嚇，即係點解好大？即係有啲回音啊！咁呢個主人房嘅窗又係好似廳咁啦，望住南面啦，好大啦，有個好大嘅衣櫃啦。咁同埋咧因為呢個係 en suite 嚟嘅，即係主人套房嚟嘅。咁佢有個套房喺度。咁同埋佢有洗衣乾衣機咧喺門後邊。咁咧就講下第二個神奇嘅地方啊！呢個 unit 嚇，咁啱啱見到主人套房一個洗手間啦，喺出邊都有一個洗手間嘅，有客廁或者 his and hers 洗手間嚇，男主人女主人一個洗手間。我真係未見過一房嘅單位咧有2個洗手間嘅嚇，仲要2個都係 full bath。咁呢個係好神奇嘅地方嚇，好正嘅設計。好啦，咁咧跟住再介紹咧就係我哋嘅書房。嗱，因為我哋叫呢個書房，因為呢間房冇窗門嘅。咁但係呢間房有幾大咧？你睇啦 ，over 6尺。咁咧，如果你擺一張單人床或者 even 雙人床，絕對冇問題。擺咗單人床之後，你仲可以擺張台。咁呢個絕對喺一個正常情況都可以叫佢係間房嚇。但係因為我哋嘅正常程序咧，我淨係可以叫佢做 den， 所以有一間房、一個 den 同埋2個洗手間。咁我哋就帶大家參觀下我哋呢個好特別第3個好特別嘅地方。咁呢個咧就我哋而家喺 Aberdeen Residence 嘅2樓。咁呢個2樓點解咁特別咧？就係因為呢個咁樣嘅好特別嘅通道啊！
呢個咧要有 fob 先至出到去嘅嚇。咁點解要出嚟咧？就因為即係出嚟咧，右手邊就 Aberdeen Centre， 左手邊就 Aberdeen Station， 即係 Aberdeen Square。咁 Aberdeen Square 咧就係個 station 嘅入口嚟嘅，即係如果你足不出戶咧，唔使揸即係出街，你都去到搭天車站。我帶你去睇下。咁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度咧就好快就見到入到去個 Aberdeen Square 啦。咁 Aberdeen Square 咧，如果你見到咧，再上多一層咧，就係 Aberdeen Station 嘅 level 啦。咁我就已經有架天車停咗喺度啦。咁我哋行多上一層咧，咁你就可以直接去個天車站㗎。呢度就係 station， 即係個 Aberdeen Station 啦。你見到上面有個 Sky Bridge 咧，就係由個 station 嚟 Square， 但係喺上一層，即係要行一層嚟，即係上一層先到嘅。我而家帶你過去睇睇。咁我哋好快就嚟到呢個入口啦嚇。咁咧就呢度就係去 Aberdeen Station。頭先我哋高呼咗個 food court， 上到嚟就入嚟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咗咁多 feature 之後咧，我就想做個好簡單嘅總結啦。嗱，我哋呢個 unit 咧其實真係好正啊！要講一次，我哋向南嘅陽光好啊，咁前面冇遮擋。嗱，我哋而家開價咧係低過60萬。咁呢個咧雖然我哋叫一房，其實一房加廳真係可以勉強咧就當2間房用嘅，因為佢有2個洗手間㗎嚇。咁咧呢個開價咧係低於60萬咧，真係好好價錢啦。咁同埋咧係超過741尺嘅。咁咧就超過741尺，同埋咧佢有1個車位，咁同埋嗰個大家頭先睇到啲 feature 啦，我覺得真係好神奇嘅地方啦。咁就係喺正個 shopping centre 啦，同埋喺個天車站隔離啦。咁同埋咧嗱，我要講多一個咧，就呢個大廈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唔 allow 嚇，唔容許你養寵物嘅。咁啊有寵物嘅朋友要注意啦，你就唔可以住呢度啦。咁嗱，即係如果大部分人都冇寵物嘅咧，就啱你啦，因為咧。你就會冇咗寵物嘅騷擾，因為成個大廈都唔俾寵物，咁啊周圍啲地方乾淨啲啦，就冇咁多噪音啦，咁啊，所以咁變咗嗱，如果中意安靜啲嘅朋友咧，呢個好啱你㗎嚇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即係今日睇完呢個 Aberdeen Resident 之後咧，我自己覺得都好靚嚇，因為即係呢個比我想象之中為之優秀嚇，個 location 又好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啦。咁希望你可以 subscribe 我啦、like 我啦，同俾啲 comment 我。嗱，如果想約時間嚟睇嘅咧，請打電話俾我預約嚇，因為我呢度咧就隨時可以開門俾你睇嘅。咁我個電話係604-725-0940。咁多謝大家今日睇我個 open house，拜拜。